record 緊。小朋友過來，請收睇。OK，弟兄姊妹早晨，我哋開始我哋今日嘅網上嘅查經，我哋低頭做一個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嘅恩典、你嘅慈愛係永遠嘅長存。再讓我哋每一個人能夠喺生命裏邊經歷到神你自己嘅拯救，亦都經歷到神你嘅同在。縱然之，我哋活喺呢個世上，我哋都會有呢個嘅疾病，會有一啲嘅困難。但係我哋主我哋嘅神，我哋相信你係嗰位奇妙嘅神，你俾我哋有恩典有力量，能夠每日嘅足夠嘅使用。主因此我哋就嚟到你嘅面前，將我哋再一次嘅獻上感謝，亦都再一次嘅抓住你俾我哋嘅應許，就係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到你嘅面前，將我哋嚟到懇求，將我哋就為咗我哋認識嘅弟兄姊妹佢哋嘅身體嘅軟弱，將我哋願意嚟到去交託，將到三叔三嬸擺喺你嘅面前，求你自己嚟到去與佢哋兩個老人家同在，真係讓佢哋能夠感受到神你自己俾佢哋足夠嘅力量、足夠嘅恩典。我哋都繼續嘅將到 Jenny 擺喺你嘅面前，主願你自己嚟到去施恩看顧佢，能夠讓佢康復，能夠讓我哋再一次嘅喺網上能夠彼此嘅一同嘅查考聖經，一同嘅見面。主，我哋願意你自己今日能夠再一次嘅將你嘅話語賜過俾我哋，讓我哋能夠認識你嘅真理。多謝主，祝福以下呢段嘅時間，奉靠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阿門。好，我哋嚟到去睇今日睇以西結書第二章。以西結書第二章。好，我今日咧就將第二章擺到去第三章嘅第三節因為呢第三章到第三節咧，其實都係喺第二章呢一個嘅範圍嘅裏邊，所以我哋今日而且第二章係非常之短嘅一章，咁我哋就從第二章睇到第三章嘅第三節我哋一同嚟到去讀呢一段好唔好？我再係請弟兄姊妹你哋讀，因為我咁樣樣願意同你哋一同嘅參與。請你哋揾呢個人讀晒成頁，然後第二頁又另外一個讀。請。他對我說：人子啊，你站起來，我要和你說話。他對我說話的時候，靈就進入我裏面，使我站起來，我便聽見那位對我說話的聲音。他對我說：人子啊，我差你往叛逆的國民以色列人那裏去，他們是叛逆我的，他們和他們的列祖違背我，直到今日。這眾子面無羞恥，心裏剛硬，我差你往他們那裏去，你要對他們說：主耶和華如此說。他們或聽或不聽，他們是叛逆之家，必知中間有了先知。好，下一位。好，下一位請讀。人子啊，雖有荊棘和蒺藜在你那裏，你又住在蠍子中間，不要怕他們，也不要怕他們的話。他們雖是叛逆呢個字唔識，叛逆之家，還不要怕他們的話，也不要因他們的臉色驚慌。他們或聽或不聽，你只管將我的話告訴他們。
他們是極其叛逆的。人子啊，要聽我對你所說話，不要呢個字真係唔識。亦那半月之家，你要開口吃我所賜給你。我觀看，見有一隻狗向我伸出來，手中有一書卷，他將書卷在我面前展開，內外都寫着字，字上所寫有哀號、嘆息、悲痛的話。OK，下一位。兩個同埋一齊開係咁。下一位。請大家唔好等啦，讀啦。你未轉啊，牧師？第三篇啊，讀啦，揾人讀啦。你而家開始啦。他對我說：人子啊，要吃你所得的，要喝這書卷，好去對以色列家講說。於是我開口，他就使我吃這書卷，又對我說：人子啊，要吃我所賜給你的這書卷，充滿你的肚腹，我就吃了，口中覺得其甜如蜜。好多謝，大家都睇到我用紅筆特別嘅將又對我說，他對我說，喺呢一卷裏邊重要嘅情形咧就係佢同我說話有幾次嘅神向先知嚟到講說話，唔知道大家對呢首詩歌認唔認識？我每一次查經嘅時候，我都喺嗰個內容嗰度盡量揾一首詩歌吻合。呢首詩歌相信由香港嚟嘅弟兄姊妹都會識唱，好冇？我哋一齊嚟去唱呢首詩歌。請對我說咪咪咪發 fi so re 我哋一齊唱。請對我說，主耶穌，我願靜聽此聲。請對我說，主耶穌，隨我疑惑有境。請對我說，主，請對我說，這是我的祈求。安靜謙卑，遵主旨意，主請說，我敢等候。請對我說，主耶穌，是我重罪洗清。請對我說，主耶穌，作我長久夢靈。請對我說，主，請對我說，這是我的祈求。安靜謙卑，遵主旨意，主請說，我敢等候。請對我說，主耶穌，叫我甘願捨己。請對我說，主耶穌，我願完全屬你。請對我說，主，請對我說，這是我的祈求。安
靜謙卑，遵主旨意，主情說我敢等候。喺以西結被擄到巴比倫呢個嘅地方，要向一班有一種好虛假嘅夢想嘅百姓嚟到做先知，嚟到向佢哋講神嘅說話，係實在唔容易一件事情。所以我哋繼續嚟到睇到，首先神用咗喺3章嚟到去向呢個先知嚟到呼召。第1章我哋睇咗啦，神嗰個嘅榮耀。假如今日我哋任何一個人能夠睇到神呢個嘅榮耀嘅時候，我哋都一定會嚇到非常之懼怕嚟到睇到神呢個嘅榮耀係唔簡單第2章神就同佢講說話，他對我說有好幾次嘅嚟到去特別嘅先知用呢句說話嚟到去講。第3章就要神就要先知去宣講，去出去工作，一路嘅宣講嘅當中，並且要做守望嘅工作。所以喺呢度俾我哋睇到嘅就係神係一個咩啊？係一位說話嘅神。呢1章俾我哋睇到神要時刻嘅同我哋講說話，佢嘅說話係咩啊？說有就有，命立就立。詩篇33篇我哋大家都好熟悉。神嘅話係要人咩啊？要人嚟到聽從遵守。神就講俾以西結先知有4個嘅命令。第1個命令要佢企起身嚟到聆聽。點解要佢企起身啊？因為佢俯伏，佢睇到神嘅榮耀嘅時候，佢就俯伏喺呢個嘅地度嚟敬拜。第2個嘅命令就叫佢要出去傳話，將神嘅說話出去講。然後第3個講俾佢聽，因為先知面臨呢一班咁嘅人，必定有好多嘅困難，但係神講俾佢聽唔需要懼怕。然後神最後講俾佢聽，要將神嘅說話吸收，食咗神嘅說話。其實呢4個命令都係今日我哋要神要我哋咩啊？耶穌基督頒發大使命，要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好容易嘅俾我哋睇到呢幾種嘅命令，呢個嘅行動，要我哋嚟到去將神嘅說話嚟到去傳揚，嚟到去講。所以俾我哋睇到喺聖經裏邊，其實從舊約創世記一開始就係咩啊？就係神嘅說話。神說要有光就要有光。其實整本聖經嘅中心係要我哋聽神嘅話，所以我哋今日有神嘅說話喺嗰度，我哋要咩啊？我哋要嚟到去明白，我哋要嚟去將神嘅話食入我哋嘅心靈裏邊，嚟到去吸收，嚟到去出去傳揚。呢個就係神嘅嗰個嘅心意。喺第1章嘅28節嚟到引入去第2章嘅時候，我哋就睇到咩啊？佢話我一睇見就俯伏在地，又聽見一位說話的聲音。當以西結睇到神嘅榮耀，俯伏喺地度敬拜嘅時候，神嘅說話就向佢嚟到講。俾我哋睇到嘅就係咩咧？有邊一個嘅寶座能夠好似神嗰個嘅寶座嘅榮耀，充滿着榮耀而且咩啊？活動嗰個嘅快捷係冇嘅。普天下之間，除咗呢位神，如果有第2個嘅寶座都係咁榮耀嘅話，咁神就唔係神啦，就唔係一個啦。但係我哋知道，除咗神嘅大寶座係咁榮耀咁俾我哋睇到，人一定要喺佢面前俯伏嘅話，其他地上任何君王嘅寶座都係算不得乜嘢嘢。所以俾我哋睇到神嘅寶座嗰個烽火之間嗰個活動，嗰個運行偉大嘅工作，有邊個有呢？仲有喺世上就好似詩篇話：主啊，除咗你之外，仲有邊個能夠與你相比呢？俾我哋睇到先知係完全被神嗰個嘅榮耀，被神嗰個大能嘅吸引，佢就謙卑俯伏嘅敬拜。然後我哋睇到先知就聽見神嘅聲音對佢講說話，要先知接受神嘅差遣。呢一種咁嘅情形俾我哋睇到嘅就係咩啊？當以賽亞先知都係喺聖殿裏面睇到神嘅榮耀，然後佢就聽到神嘅聲音。同樣喺呢度俾我哋睇到，好多時候神嗰個嘅聲音就係要咁樣。當以利亞先知俾耶洗別一句說話就嚇親，從呢個迦密山就一路嘅逃走到南邊嘅何烈山嗰度匿埋喺個山洞嘅時候，我哋睇到嗰度有神嘅榮耀喺火裏邊，喺呢個風裏邊，喺呢個，但係都睇唔到。最後佢聽到神嘅話，
同佢講說話。今日神要我哋嘅就係咩啊？要我哋聆聽，超過任何一切嘅嘢，聆聽神嘅說話。所以第一個就係要佢咩啊？第一到第二節，你要站立起嚟聽。所以我哋睇第一、第二節，他對我說：人子啊，你站立起來，我要和你說話。他對我說話的時候，靈就進入我裏邊，使我站起來，我便聽見那位對我說話的聲音。所以喺兩節好簡單裏邊就係咩啊？着重嘅點係咩咧？就係神要講說話，我哋要聽，並且我哋要咩啊？留心嘅聽，起身嚟到去聽啊，一種嘅情形。所以神呼叫先知為人子，喺整本嘅以西結書裏邊有93次咁多。神都稱呼但以理為人子，當然人子係耶穌基督嘅自己嘅稱呼啊，喺呢個嘅以西結書裏邊都有用到人子嚟到去講耶穌基督喺第7章13節。然後我哋睇到喺新約裏邊耶穌基督稱自己為人子有82次咁多，特別喺路加福音，因為路加福音就係耶穌基督係呢個嘅人子啊，所以俾我哋睇到俾我哋睇到嘅就係神稱呼先知為人子嗰個重點，唔係好似同耶穌基督為人子一樣，唔係咁樣嘅情形，乃係特別嘅着重佢嗰個嘅人性。你係一個人，神造人，將佢嘅氣吹喺我哋嘅鼻孔裏邊，我哋就成為一個有靈嘅活人。但係我哋畢竟係人，有人嘅軟弱，有人嘅身體，我哋不過係塵土啊。詩篇裏邊講，係因為先知而家係咩啊？俯伏喺塵土裏邊嚟到敬拜神啊，所以神就命令佢喺呢個塵土上面起嚟啊。我哋要有一個嘅生命喺我哋嘅當中，所以佢命令佢站立起嚟。先知唔係自己企起身，係咩啊？係神嘅命令同埋神嘅靈使佢站起嚟。先知喺呢個時候睇到神嘅榮耀，仲係喺嗰度嘅一個嘅驚訝嘅當中。但係神嗰個嘅靈，神嗰個說話個命令，就讓佢企起身，然後就聽神對佢所講嘅說話。所以神嘅命令必然嘅咩啊？隨住佢嘅能力，神嘅說話嘅話語同佢嘅能力係時刻喺埋一齊，讓你同我嘅軟弱嘅人都可以完成神託付我哋嘅使命。所以好多時候我哋會感覺到呢個咁嘅情形啊。我自己都親身嘅睇過，自己都經歷過啊。所以頭先有人問我仲咳嘛？咁啊，我講俾你聽，我企喺講台度講說話嘅時候，我唔咳；一落嚟嘅時候我就咳。其實呢個係我第一次經歷，就喺中宣會裏邊嘅時候啊。呢個就係神嘅僕人史其修牧師啊。佢喺講台度邊咧，真係生龍活虎嘅講神嘅說話。咁崇拜完咗之後，我想揾佢揾唔到，咁我就問師母啦。我話師母啊，史牧師去咗邊啊？佢話佢而家已經喺佢8樓，我話喺嗰度咩啊？瞓喺嗰度唔喐得，然後教會嘅醫生已經有幾個醫生喺嗰度睇緊佢啦。我話佢頭先講到好似生龍活虎咁，點解佢係病㗎？佢話佢整個禮拜都病，都根本成個禮拜都冇喐得，都唔喐得。大概喺禮拜6嘅時候，佢祈禱求神俾佢能夠喺主日崇拜嘅講道有力量。當我嗰陣時聽到嘅時候，我感覺到即係好似好真係唔能夠體會到嗰樣嘢。但係我自己知道，因為我自己都經歷到呢種咁嘅情形。當我企喺講台上邊嚟到為神去工作嘅時候，嗰個係唔一樣嗰個嘅情形。因為呢個係神嘅靈，因為神嘅能力，神嘅說話就帶着咁嘅能力。所以神嘅靈隨咩啊？同時嘅讓先知聽到神嘅說話。今日好多時候我哋話，哎呀，我哋聽唔到神對我哋說話，係因為我哋嘅靈同神嘅靈唔係擺埋一齊。我哋冇嚟到用我哋嘅心靈嚟到去親近神。所以耶穌基督話咩啊？我哋嘅敬拜係用心靈同誠實。大家聽到嘛？心靈係咩啊？就係我哋嘅心靈，誠實係咩啊？神嘅話，兩個要吻合喺埋一齊，我哋就聽到神嘅話，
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嘅敬拜。所以神嘅靈喺以西結書裏邊好多次嘅將以西結提升啊，所以好多時候我哋睇到呢個神嘅靈又就咩啊？神嘅手又扶定我，神嘅靈又提升到我去嗰度。所以呢個係俾我哋睇到嘅就係神嗰個嘅説話嘅能力，神嘅靈、神嘅手都不斷嘅喺先知嘅生命裏邊，靈就進入我裏面。呢個説話俾我哋睇到咩啊？就係喺聖靈出現喺以西結書裏邊52次之多，48章裏邊52次之多，係以西結多次嘅被神嘅靈進入佢嘅裏面。所以以西結先知亦都係被稱為一位嘅聖靈嘅先知，唔係話其他嘅先知冇，但係喺以西結嘅呼召佢嘅做先知嘅生涯嘅當中，係特別嘅多次嘅提到聖靈嘅工作啊。所以我哋都知道撒迦利亞先知都有講到啊咩啊，非勢力非才能，乃係靠咩啊神嘅靈方能成事。所以我哋睇到聖靈嘅工作。舊約時代，大家要認識一樣嘢嘅嘢，聖靈係三位一體嘅神，但係舊約時代神嘅靈唔係長期嘅住喺人嘅人嘅生命裏邊，只係暫時性嘅住喺一啲特別被選召嘅人，讓嗰啲被選召嘅人去完成咗神嘅工作。呢個係舊約嘅時代，同新約係完全唔一樣。所以我哋睇到大衛係佢喺悔改犯罪悔改嘅時候禱告嘅時候咁啊，神啊，求你為我做清潔嘅心，使我裏邊重新有正直嘅靈。佢要為咗佢自己嘅心靈要潔淨，然後話不要丟棄我，使我離開你的臉，不要從我收回你的聖靈。第一個嘅正直嘅靈係自己心靈裏邊要有個正直清潔嘅心。第二個，唔好同我收回你嘅聖靈，嗰個係神嘅靈。換一句説話講，大衛係有神嘅靈喺佢裏邊，要佢嚟到去管治呢個嘅以色列嘅百姓啊。所以大衛就話：神啊，唔好將呢個嘅靈收翻去，唔好讓你嘅靈離開我嘅生命啊。呢個係舊約裏邊啊，神特別將聖靈擺喺某一個人嘅生命裏邊，讓佢能夠將佢嘅使命、將神嘅工作嚟到完成。但係新約時代咧，信徒就係聖靈嘅殿，你同我就係聖靈嘅殿，所以係長久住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住喺我哋嘅心中。哥林多前書第6章19節講俾我哋聽。所以一個人喺新約裏邊信耶穌係因為聖靈嘅感動，然後當佢一 commit 一相信嘅時候，聖靈就進入佢嘅心，一直喺裏邊啊。呢個係俾我哋睇到嘅新舊約嗰個神嘅靈嗰個嘅唔同嘅情形。然後咩啊？神嘅靈讓使呢個以西結站起嚟，係多次嘅站起嚟，都係聖靈嘅能力啊！以後我哋會睇到呢個嘅情形。然後咩啊？保羅喺大馬色嘅路上都係咩啊？神要佢企起身，都係神嘅靈。所以保羅耶穌基督對喺呢個大馬色嘅用光嚟到照保羅嘅時候，保羅就話：主啊，你是誰？然後主說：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穌。你起來站着，我特意向你顯示，要派你作執事、作見證，將你所看見的事和我將要指示你的事證明出嚟。所以呢個大光係神嘅靈照住保羅，然後要咩啊？要保羅嚟到起嚟。神嘅靈要以西結先知起嚟，神嘅靈要呢個嘅保羅起嚟。神嘅靈每一次喺我哋嘅生命裏邊都係要我哋起嚟。呢一個係永遠一個嘅聖經嘅真理，只係荒謬嘅靈恩派先至會話聖靈要你跌低，要你倒你倒啦，然後咧喺後邊向後倒，然後要咩啊？有人去扶起咁樣樣。我喺紐約嘅時候，有一位嘅姊妹，佢係即係個腳係唔企得嘅，佢係坐輪椅嘅。佢就同我講佢話江牧師啊，我真係俾佢嚇死啊！嗰個人帶我去嗰個靈恩，所以佢每一次咧都要知道嗰個教會係咪靈恩。佢話佢支持，佢話我明明唔行得嘅，佢將我推到去講台嘅前邊，然後叫我企起身，然後將我個輪椅咧拎開，然後咧就喺前邊嗰個人咧就喺度同我祈禱啦。祈禱咧，然後咧咩？將我一推，我成個人趴喺個地下度。呢啲係靈恩派，呢啲係靈恩派嘅假嘅事情，唔係聖靈嘅工作。
仲有一位嘅弟兄啊，係以前嚟 BCBC 嘅，佢就要考察我究竟有冇靈恩。佢話牧師，我要考察你呢個教會有冇靈恩係咩咧？因為我有個朋友又帶我去靈恩教會，然後佢叫我企埋喺前邊，咁嗰個人咧就會同我祈禱啦。咁我朋友企喺我後邊，然後佢喺我耳仔度一路講：你向後倒啦，你向後倒啦，我會喺後邊扶住你㗎，你向後倒啦。佢話我根本就唔會倒，我企喺度，我直不甩企喺度，我點解要向後倒啊？所以呢一啲俾我哋睇到聖靈要我哋企起身。弟兄姊妹，假如我哋今日軟弱冇能力嘅話，求神嘅靈俾我哋嚟到企起身，然後我哋聽神嘅説話。要佢企起身聽，然後話出去傳話，將神嘅説話出去同你講。呢個就係第3節到第5節。他對我說：人子啊，我差你往悖逆嘅國民以色列人那裏，他們是悖逆的，他們和他們的列祖違背我，直到今日。這眾子面對羞恥，心裏剛硬。我差你往他們那裏，你要對他們說：主耶和華如此說。他們或聽或不聽，他們是悖逆之家，必知道在他們中間有了先知。所以呢度俾我哋睇到，我差你往，我差你往啊，2次嘅聲明，神要先知去傳達神嘅説話。原來神嘅榮耀嘅彰顯，神嘅命令同埋神嘅靈嘅能力，讓我哋能夠企起身，都係因為要咩啊？有一個嘅艱巨嘅使命，就係向悖逆嘅猶太人嚟到宣講，出去向佢哋將神嘅話向佢哋嚟到傳講。你要對他們說：主耶和華如此說 ，Thus says the Lord God。主耶和華如此說，喺呢個嘅舊約聖經裏面出現過418次，所有嘅先知書裏面都有啊。以西結主耶和華有211次。主耶和華如此說 ，Thus says the Lord。如果我哋用呢個嘅，我特喺呢句嘅説話，我特別中意 King James，因為呢個 thus instead of 嗰啲，即係俾我哋睇到一啲嘅舊嘅英文嗰種嘅韻味唔一樣。我記得大家當中有人可能會記得麥希真牧師。麥希真牧師佢有一次我好榮幸嘅邀請佢係嚟我屋企嚟到住咗晚同佢有美好嘅交通。麥希真牧師喺中宣會裏邊向所有嘅牧者嚟到有一個嘅退休會嘅時候，佢就用呢個嘅主耶和華如此說，喺嗰度講俾佢聽，你哋做牧者嘅，當你哋要講神嘅説話嘅時候，你需要有呢個 authority。Thus says the Lord。我哋係好似神將佢嘅説話俾咗我哋，我哋要點樣嚟到去向人嚟到講，就係如此般嘅。耶和華點樣講就點樣講，聖經點樣講就點樣講。所以呢一個就係先知要做嘅工作，最重要嘅工作就係咩啊？如實嘅，唔加鹽加醋嘅，係咩啊？向百姓傳講神嘅説話。解釋係可以解釋神嘅説話，但係唔係將神嘅説話加多啲或者減少啲，好似咩啊？好似撒旦同試探夏娃嘅時候加咗啲説話。所以俾我哋睇到先知要咁樣講，如此説，耶和華如此説，向悖逆嘅百姓傳講神嘅話。16次喺呢段嘅經文裏邊講到百姓係悖逆嘅。佢哋係硬着頸項嘅，心裏邊剛硬嘅，所以俾我哋睇到呢個咁嘅一個嘅認識嗰個嘅工作嘅艱巨，好似啲咩啊？對埲牆、對石頭，或者係對牛彈琴一種咁嘅情形。但係而家喺呢個嘅亡國被擄，本來應該咩啊？百姓自己都應該要知道，要悔改，要聽從神嘅話，但係好可惜有假先知。今日好容易嘅就俾我喺呢個世代裏邊有假嘅傳福音有假嘅假先知，唔係傳福音，佢哋嚟到將真理嚟到去歪曲所以喺度嚟到係咩咧？有好多嘅異端，令到人都唔知道乜嘢係真，乜嘢係假。特別喺呢個嘅我哋嘅中國裏邊
對唔住，因為我個 internet 成日都 unstable，所以我一睇到嗰個 unstable 我就停一停唔講啊。特別喺我哋嘅中國裏邊，好多嘅一啲嘅傳福音嘅或者係咩咧，未曾完全嘅明白神嘅真理嚟到去講。我上個禮拜係我2年嚟第一次嘅翻去打高爾夫球啊，因為我要有翻啲運動。其中有一個係福州人，佢喺中國做生意，係一個嘅珠寶商。佢同我打講，我問佢去唔去教會，佢話佢老婆佢太太就去啊。咁佢搬咗翻去費城嗰度，佢本來住喺 King of Prussia，我就想叫佢哋嚟我教會。佢話佢搬咗翻落去呢個嘅 Philadelphia 喺嗰個呢個嘅福州人嘅教會裏邊。我話好，冇問題。我話點解你唔去咧？佢話我喺中國啊，我時刻都喺中國㗎，我好少翻嚟美國，就耐不耐翻嚟。我話咁你去中國喺中國都好多教會啊。咁佢就講咗句，咁唔得，我去過聽嗰啲真係唔得嘅，唔掂嘅。佢哋真係冇嗰個嘅真理嘅認識，係真係教會啊，但係佢哋唔認識啊。佢哋唔係講咩，但係我聽佢哋解釋嘅同喺美國講嘅係有好多唔一樣。所以呢個係我哋真係要為國裏面嘅一啲嘅教會嚟到禱告。咁我唔知佢係去三自定係去邊度，但係可能佢係去三自教會一啲嘅情形。但係我哋要知道嘅就係咩咧？我哋要將神嘅話按照聖經裏面嘅嚟到真實嘅嚟到去講解，唔係講人嘅説話，唔係講時事嘅事情呢個係出去傳話嗰個嘅重點。神稱呼以色列人為悖逆嘅國民、悖逆之家。呢個本來咩啊？係猶太人指外邦人一種嘅講，你哋呢啲外邦人係悖逆神嘅。但係咩啊？神竟然用咁嘅説話嚟話佢哋，就係佢哋話佢哋，你哋呢班嘅猶太人有啲悖逆我，好似外邦人悖逆神一樣所以俾我哋睇到呢個咁嘅情形。以西結嘅使命係唔容易嘅差事，特別困難。同以賽亞先知一樣，佢哋唔會聽，不論人愛聽唔愛聽。第5就7節裏邊講2次嘅講到，佢哋或聽或不聽先知要忠心嘅傳講神嘅説話，呢個就係先知好重要一個嘅使命。然後佢哋話，最後佢哋必知道喺佢哋中間有咗先知。神要百姓知道喺巴比倫被擄之地，仍然有神嘅先知傳達神嘅説話。因為以色列人喺嗰個時代嗰啲人都以為神只係一個地區性嘅神，只係喺耶路撒冷喺猶大。但係而家神要佢哋知道喺外邦嘅地方，喺巴比倫呢個嘅地方都有神嘅先知傳達神嘅説話。咁究竟點樣知道呢？係咪先知一去講，佢哋就知道有先知我哋信呢？如果係咁嘅時候，就唔係咁艱難嘅使命啦。唔係，乃係以西結先知一路講，佢哋都唔信。到乜嘢時候佢哋先知道呢？以西結書33章33節，看啊，所說的話要應驗，應驗了，他們就知道在他們中間有了先知。先知最重要嘅係傳講神嘅話，但係傳講神嘅話嘅當中咩啊？必定要應驗。所以喺就話，凡係先知講嘅嘢唔應驗嘅都係假先知。所以喺呢個嘅約翰一書，老約翰都教導我哋話，小子們，你哋要唔好乜嘢靈都去信啊，一定要察驗究竟係屬於神嘅靈，抑或係屬於邪靈。換一句説話講，今日我哋熟悉神嘅話嘅時候，嗰啲嘅講嗰啲嘅嘢唔合乎聖經嘅，我哋就知道係撒旦邪靈嘅説話，唔係神嘅靈嘅説話。所以神嘅靈喺你哋心裏邊向你講説話，肯定同聖經係吻合嘅。所以呢個俾我哋睇到應驗啦。所以佢哋一路都唔聽，唔肯聽呢個嘅以西結先知嘅説話，因為佢哋中意聽嗰啲假先知嗰啲好聽嘅話。呢啲唔好聽嘅説話，佢哋唔聽，直至到應驗咗，直至到耶路撒冷淪陷咗，直至到耶路撒冷嘅聖殿被毀咗。
直至到咁樣嘅事情應驗咗之後，佢哋就相信喺佢哋中間有先知啦。俾我哋睇到第三點就係、以西結先知肯定會有一種懼怕。邊個接受到咁大嘅一個嘅使命唔怕嘅？有邊個睇到神嗰個嘅榮耀咁樣唔怕嘅？所以喺一方面係敬畏神，喺一方面亦都怕呢啲嘅人對佢哋講說話嘅時候點樣樣。所以第6、第7節話：人子啊，雖有荊棘和蒺藜在你那裏，你又要往蠍子中間，總不要怕他們，也不怕他們的話。他們雖是悖逆之家，還不要怕他們的話，也不要因他們的臉色驚惶。他們或聽或不聽，你只管將我的話告訴他們，他們是極其悖逆的。俾我哋睇到嗰個嘅 extreme 嗰個嘅極點啊！佢哋叛逆神，叛逆到好犀利嘅啊！有一個嘅情形，所以喺呢度神講俾先知聽3個唔需要怕，不要怕，不要怕，不要怕，3次嘅講啊，唔需要怕。其實神好多時候都喺度喺我哋生命當中叫我哋唔需要怕，唔需要怕。耶穌復活嘅時候特別對門徒講：唔好要怕，唔好怕，係我啊！所以俾我哋睇到。第一，唔好怕人，不要怕他們。以賽亞先知喺51章12節咩啊？係人見人怕嘅。所以有一種叫咩？見到人會怕咗佢哋，唔好怕，唔好怕佢哋嘅說話，人言可畏。今日好多時候我哋唔怕人，但係我哋怕嗰啲謠言，怕嗰啲說話。當人咁樣講嘅時候會點樣樣？有咩啊？唔好怕佢哋嘅臉色，佢哋係聲色厲人，但係我哋唔需要怕。俾我哋睇到今日好多時候喺呢個嘅世界裏面，我哋就會有呢種3種嘅怕：怕嗰個人，怕佢哋講嗰啲說話，仲怕佢哋嘅面色啊。但係今日我哋做神嘅工作係唔可以有呢種咁樣嘅懼怕。荊棘蒺藜係咩意思咧？係固定性嘅有傷害嘅危險。荊棘同蒺藜喺地嗰度噶，所以你行過去嗰度就會有啦，就會俾嗰啲荊棘刺傷你啦。所以係固定性嘅有傷害有危險嘅地方，有固定嘅網羅等着我哋，都唔需要怕。然後咧，蠍子係咩意思啊？係移動性嘅，甚至乎會喪命嘅。荊棘蒺藜唔會攞咗我哋嘅命，但係蠍子係移動性嘅，會攞咗我哋條命嘅一啲嘅危險，一啲嘅攻擊，我哋都唔需要怕，因為神會與我哋同在。神問以賽亞話：你係邊個啊？竟然怕嗰啲必死嘅人，怕嗰啲要變如草嘅世人。哇！呢個好犀利一種嘅情形。我哋都係咁樣，我哋都係會必死，都係會變如草啊！但係神講俾你聽，我揀選咗你，你就唔一樣。所以凡係被神拯救嘅信徒，我哋與世人係唔一樣。佢哋係必死，我哋係唔會死，因為神會令咩啊？拯救咗我哋就唔會怕呢個死，唔係身體嘅死，係靈魂嘅死亡。所以俾我哋睇到神亦都對耶利米先知講話，所以你當束腰就咩啊？起嚟工作束腰就要工作勇敢，起嚟將我所吩咐你一切嘅話講俾佢哋聽，唔好因為佢哋驚惶，免得我使你喺在他們面前驚惶。你怕佢哋嘅話 ，OK， 我就令你喺佢哋面前，你都會怕佢哋所以喺呢個咁嘅情形當中，所以我哋唔需要怕人。神話不要怕。不論人愛聽抑或唔愛聽，只管傳達先知嘅工作。所以神俾佢睇到榮耀，而家神要同佢講說話，要堅定佢，要叫佢點樣去做只管將神嘅說話傳講。所以我哋以後睇到呢個嘅以西結先知，神要佢做乜嘢，佢做乜嘢嘢，用動作用說話講乜嘢嘢，佢都係如實嘅。耶和華主耶和華如此說呢個就俾我哋睇到一個好堅定嘅一個嘅被呼召嘅一個嘅心志第5到第7節嗰度，第5同第7節話，他們或聽或不聽，講俾以西結聽，只管傳達神嘅話，唔好睇結果。呢個好多時候係一個
唔容易嘅事情。好多時候我哋睇結果，我哋唔係睇我哋將神嘅說話傳達嗰個嘅工作嘅 process。其實弟兄姊妹，神結果重唔重要啊？當然重要，但係神睇嘅係過程，神睇嘅係工作嘅過程。我帶你哋查考呢個嘅哈該書嘅時候，第一章我都同你講過啦。神要百姓上山攞木頭建造神嘅聖殿。神唔係要佢哋建一個華美輝煌嘅聖殿，神係要睇佢哋嘅工作，完成神嘅使命，做成功係好，但係嗰個工作嘅過程係神特別嘅睇重。今日神要睇重嘅係我哋嘅侍奉，唔係我哋侍奉個果效。好多時候，當我哋要有乜嘢侍奉嘅時候，我哋一睇嘅時候就睇個果效，以至到我哋就拒絕。哎呀，我做得唔好㗎，唔好嗌我做啦，錯啦。神將個工作交俾你嘅時候，你就去接手嚟去做，讓神嚟到神嘅靈嚟到幫助你將佢做成。但係今日，假如好多時候，哎呀，我唔得㗎，我唔好，呢個就係好多時候信徒一個好大嘅毛病，先睇嗰個結果就唔去做，我做唔到嘅就唔做，就錯啦。因為唔係我哋做到，係神嘅能力讓我哋做到，所以讓我哋能夠喺侍奉嘅認識嘅當中有一個嘅認識，神要我哋嘅侍奉嘅過程，唔係睇我哋侍奉嘅結果。結果係重要，唔係話唔重要，但係神睇重嘅更多嘅係我哋願意去侍奉。所以今日我哋傳福音嘅態度係點樣樣啦？太難啦，傳佢哋都唔信嘅，呢個就係錯啦。傳道書11章第4節講咩啦？看風的必不撒種，望雲的必不收割。保羅喺提摩太後書講俾提摩太啲咩啊？務要傳道，無論得時或不得時，得時不得時，總要專心。然後哥林多前書第3章第6節講俾佢聽，我栽種咗啦，亞波羅澆灌咗啦，嗰個係過程，結果係咩啊？唯有神叫他生長。所以弟兄姊妹，喺我哋侍奉嘅當中，神喜悅嘅係我哋願意去做，唔係我哋做得點樣嘅好抑或唔好，嗰個唔係，嗰個係由神負責，我哋係做侍奉嘅工作。所以以西結書第3章會係咩啊？下一章會係一個最好嘅解釋，解釋就係咩啊？我哋要唔要去做咁難做嘅點樣去做一個嘅形式嘅當中，最後就會睇到咩咧？係要食神嘅說話，由第2章嘅第8節到第3章第3節。所以點解我會將呢一度第3章嘅3節都擺埋一齊咧？都係講到喺個食神嘅說話嘅當中。人子啊，要聽我對你所說的話，不要悖逆上那悖逆之家。你要開口吃我所賜給你的。我觀看見有一隻手向我伸出來，手中有一書卷，他將書卷在我面前展開，內外都寫着字，其上所寫的有哀號、嘆息、悲痛的話。他對我說：人子啊，要吃所得的，要吃這書卷，他好去對以色列家講說。於是我開口，他就使我吃這書卷。我又對我說：人子啊，要吃我所賜給你這書卷，充滿你的肚腹。我就吃了，口中覺得其甜如蜜。所以喺呢度俾我哋睇到，神吩咐以西結唔好叛逆，抗拒神嘅呼召，好似嗰啲以色列嘅百姓叛逆神一樣。再命令佢要食神嘅話，神所賜嘅書卷。弟兄姊妹有冇發覺到神呼召先知嗰個嘅 process 用咗3章，而且咩啊？講俾佢聽，你唔好叛逆我，好似佢哋咁叛逆，真係一個唔容易嘅一個嘅咩啊？一個嘅情形嚟到呼召以西結，而且係咩啊？特別嘅要以西結點樣嚟到去堅定嘅做神嗰個嘅先知所以俾我哋睇到嗰個嘅呼召係好重要，否則嘅話，我哋就會睇到呢個嘅以西結先知可能有可能就會以西結先知有可能會
真係冇呢個嘅神嘅榮耀，冇神嘅説話，冇呢3章嘅話，佢可能真係做下就半途而廢。但係以西結先知冇咁樣做，所以今日好多時候一個嘅神嘅僕人會唔會半途而廢呢？係在乎嗰個嘅呼召，然後在乎佢嗰個嘅忠心，係一個非常之重要一個咁嘅情形。作為祭司，以西結明白乜嘢叫做食神嘅説話。神嘅話就好似食物咁樣可以食落去，心靈領受呢個嘅生命之糧。佢係祭司嘅呢個嘅後代，佢知道啊。而家咩啊？因為喺聖經裏邊睇咩啊？約伯佢講咩啊？我看重他口中的言語，過於我需用的飲食。大家可能都好明白，都好認識耶穌基督講呢句説話。但係約伯都曾經咁樣講過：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耶和華口裏所出的一切話。然後咩？耶利米先知都同樣，神呼召耶利米先知嘅時候，耶和華萬軍之神啊，我得着你的言語就當食物吃了。然後我哋知道啟示錄，我同大家查考咗啟示錄啦。啟示錄約翰就話：我從天使手中把小書卷接過來，吃盡了，在我口中果然甜如蜜，吃了以後肚子覺得發苦了。所以俾我哋喺度睇到神嘅説話係咩啊？需要我哋食，好似食物咁食。食物係咩啊？你唔可以一日唔食，所以我哋要不斷嘅嚟到食神嘅糧食，食神嘅話。所以食神嘅話係因為咩啊？要將神嘅話從心裏頭講出嚟。所以弟兄姊妹，呢個係唔容易嘅一個事情啊！唔係叫我哋照字搬字，人哋講乜你講乜，係真係要明白，要 digest。呢個係我自己出嚟做神嘅工作嘅時候，我每一次都要將我要講嘅神嘅道或者咩嘢，我要重複嘅嚟到去思考啊！我花咗好多嘅時間嚟到將呢啲嘅查經嘅資料咁樣，但係我每一次要帶嘅時候，我一定要再要睇翻，再要明白，再要將我自己擺喺嗰個光景裏邊。我而家要同你哋講嘅時候，我就將我自己擺喺第2章嘅光景裏邊，睇到以西結先知所睇到嘅，聽到以西結先知所聽到神嘅説話。所以呢度你睇到呢幅畫比較舊一啲，但係咩啊？就喺呢個嘅神嘅寶座，喺呢啲嘅活物嘅當中神嘅寶座當中，呢個紅嘅當中，因為以前係black and white 嘅，所以唔係冇彩色嘅咩。但係睇到咩啊？然後就有個神嘅手將一個嘅書卷，天上有一個手將書卷咩啊拎嚟俾以西結先知。所以俾我哋睇到呢個咁嘅一個嘅形式，一個嘅情形我哋嚟到去領受神嘅説話，食進我哋嘅生命裏邊。天上有神嘅手，神嘅能力。呢個嘅書卷就係神嘅説話，亦都係神嘅能力，就俾呢個嘅先知嚟到去食。但係呢個書卷裏邊咩啊？第10節嗰度話，一啲嘅好消息都冇，只有哀哭、嘆息同埋悲痛嘅話。每一句説話講呢個書卷係展開嘅，俾佢睇到，即刻就睇得到。同呢個嘅啟示錄呢個嘅書卷係唔係係捲埋嘅，係冇人係有個呢個嘅印喺嗰度燒咗嘅封密咗嘅，所以呢個嘅老約翰就喺度哀哭，睇到冇人可以嚟到打開呢個嘅印，然後有呢個嘅羔羊被殺嘅羔羊，佢配得嚟到打開呢個印，所以就有7印打開呢個書卷，俾我哋嚟有個認識，知道呢個嘅將來要成就嘅事。神對先知嘅命令就咩啊？要食，好去講話。第11節俾我哋睇到，要佢命令佢食咗佢，然後出去傳講神嘅話。食咗口中覺得其甜如蜜，神嘅話就好似蜜咁樣。詩篇19篇第10節咩啊？如蜂房下滴的蜜甘甜，係嘛？更且比精金可寶貴比蜜甘甜所以俾我哋睇到呢一個嘅認識神嘅説話嗰種嘅甘甜。你睇到，但係今日好多人就睇神嘅話，哎呀越睇越悶，係因為咩啊？我哋冇去好好嘅嘗一嘗主恩嘅滋味便知道他是美善的。詩篇34篇俾我哋睇到神嘅説話嗰種嘅甘甜，充滿你的肚腹，
將神嘅話全部嘅食落去，唔係食一啲，食晒佢。今日我哋睇神嘅說話好容易嘅就咩啊？揀飲擇食，中意嘅就睇，唔中意嘅就唔睇。啊，中意食嘅就食，唔中意食嘅就唔食。唔係，神要佢全本嘅書卷食落去，充滿佢嘅肚腹。約翰喺拔摩海島亦都係同樣嘅食咗成本書卷，係先苦後甜啊！嗰個甘甜永遠都係喺嗰度啊，俾我哋有一個嘅認識。作為神嘅先知，有時係咩啊？會喺困難嘅當中、苦差嘅當中，但係畢竟係整個嘅生命都係甜蜜嘅。畢竟我哋所能夠侍奉我哋嘅神，喺你我信徒嘅生命又好，牧者嘅生命又好，都係甜蜜嘅生命。係我哋有時會有呢個苦難，有呢啲嘅疾病，但係神嘅恩典、神嘅恩惠係夠我哋使用嘅。所以我哋喺呢度睇到啊，今日喺呢幾節嘅當中，俾我哋有個認識。你諗一諗，假如神直接就用第2章呼召以西結，將你自己擺喺以西結嗰個着咗佢對鞋嚟到睇一睇，你會有咩反應？當我自己喺度嚟到諗嘅時候，我第一個反應就咩啊？孫子兵法36着，走為上着，我即刻會做第2個約拿，即刻會有第2個約拿。假如神直接嘅用第2章喺呢個嘅加巴魯河呼召以西結嘅話，以西結即刻會跳落個河嗰度，讓個河水帶佢去邊度？就好似約拿即刻去坐船去他施，唔容易一個事情啊！冇錯，約拿係因為惱恨神，要向呢個亞述尼尼微以色列嘅敵人嚟到去傳講啊！但係先知接到咁嘅說話都唔容易，所以俾我哋睇到一個嘅認識嘅就咩？第1章嘅睇見係建立又堅定第2章艱難嘅使命，所以神嘅榮耀首先要出現，俾佢睇到神嗰個嘅榮耀、嗰個大能、嗰個嘅輝、嗰個嘅活動嘅快捷，整個嘅事情，所以神要將佢自己先彰顯出嚟，然後睇到先至服從咗神嘅榮耀，認識咗神嘅大能啦，然後咩啊？就信服聽從神嘅呼召啊，一個嘅認識嘅當中啊，然後睇到咩啊？摩西嘅使命喺呢個困難嘅使命當中，摩西喺何烈山睇到神嘅榮耀。摩西嗰個使命唔容易啊，係非常之艱難嘅。點可以嚟到將以色列人喺埃及嘅手中將佢哋帶出嚟呢？冇咁嘅可能性。所以俾我哋睇到呢一種咁嘅認識，一種嘅情形啊。首先神喺何烈山嗰度俾摩西睇到佢嘅榮耀，係咩榮耀啊？喺火中燒呢個荊棘燒唔完，係荊棘點樣燒都燒唔毀嗰個嘅榮耀。以賽亞先知喺聖殿裏邊睇到神嘅榮耀，睇到神嘅寶座，然後神就呼召佢，俾我哋睇到咩啊？哈巴谷先知從低谷當中被升到山頂，睇到神嘅榮光。第1章、第2章嘅哈巴谷都係喺低谷裏邊，第3章上到嗰個山頂，睇到神嘅榮耀。所以最後哈巴谷先知咩啊？雖然葡萄樹唔結果，橄欖樹唔效力，羊棚裏邊牛棚裏邊都冇牛羊，但係咩啊？我仍然要以神為樂啊！所以俾我哋睇到嗰種嘅認識，嗰種嘅情形，睇到神嘅榮耀，然後咩啊？去負擔呢個艱巨嘅一個嘅使命。司提反佢睇到天開，睇到神嘅榮耀，又睇到耶穌基督企喺神嘅右邊啦，佢就好安然嘅就咩啊？就死去，被神接咗去。所以俾我哋睇到呢個咁嘅一個嘅認識，一個嘅情形啊，神個榮耀，唯一唔怕困難，
唔怕危險而能夠忠心至死忠心，好似士每拿教會至死忠心做主嘅工作嘅，就係神嘅榮耀。原來一切你同我活着都係為咗榮耀神而做，所以點解神嗰個榮耀係咁重要，俾我哋能夠認識。所以呢個嘅老約翰睇到嗰個嘅當咩啊？係睇到神嘅榮耀。所以將來我哋要喺神嘅榮耀嘅當中。今日我哋能唔能夠認識到神嘅榮耀咧？喺聖經裏邊我哋可以認識到神嘅榮耀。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可以經歷到神嘅同在，神個榮耀。所以今日我就喺呢度同大家嚟到講解到呢個嘅第二章。咁我知道今日比較短一啲，但係都完成咗呢一章之後咧，咁我哋就下一次我哋就進入第三章。我今日就唔講第三章啦。咁俾大家一啲嘅時間嚟到問一問一啲嘅 question 或者彼此嘅分享。